而家幫我開篋，唉，幫佢執嘢。我記得去嗰陣時，你帶咗好多衫嘅喎，點解變晒兩個泡沫箱嘅？啲衫我媽話寄翻嚟俾我。啲衫寄翻嚟，但係有啲係我嘅喎。嗱，而家開箱啦，第一箱，哇，係全部，哇，係咁多豬手嘅，誇唔誇張啲啊？喂，咁呢箱係咩啊？唔會話俾我聽係東北紅醬啩？攞紅醬食啊，豬腳你食唔食啊？豬腳。牛肉乾啦，20斤牛肉做到8斤牛肉乾啊！嗱，呢啲咧就犀利㗎，專登帶翻嚟俾你哋宵夜㗎。姐姐專登買翻嚟俾你食㗎，試下啦，逐嚿試下先，係啊，感覺點啊？得唔得？好唔好食啊？哇！呢個好似睇上去好似好好食咁喎。點啊？咩嚟㗎？呢個咁大嚿嘅咩？黃鱔咯，燒黃鱔有冇食過啊？係咁食啦，係啊。哇！咁煙韌㗎嘛條黃鱔嚇！哇！燒黃鱔啊！做乜嘢啊？好難咬啊！咁好唔好食啊？仲可以啊！仲可以啊！哇！呢條黃鱔有幾黏下喎！試下，好唔好食啊？香唔香？咩啊？唔知，反正就好食係咪？阿 B 話條黃鱔好難咬喎。黃鱔？係啊，嗱，呢條燒黃鱔啊！你咩黃鱔啊？呢個羊鞭嚟㗎。點解可以咁煙韌嘅？試下呢個係，試下，筍啊！應該係啩？入邊凍唔凍㗎？羊腎係嘛？唔似喎。腎係乜嘢啊？唔似羊腎，咁感覺味道如何？腎係咩啊？就係羊腎咯，個腎咯。唔係啊，腎咪係咁呢個咩？頭先阿 B 食嗰個咩啊？羊蛋啊！B 哥對唔住啊，我都以為係嚿腎嚟嘅。咩啊？B 哥咩啊？B 哥？B 哥？我飲辣水。咩味道㗎呢個？你未食過你就買俾我，咁大整蠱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整多嚿試下先。呢嚿啊，呢個呢個係好食㗎。係整多嚿。講真，呢個我自己好中意食㗎。呢嚿嘢都 OK 嘅喎，金金地又唔覺得佢膩。得唔得？好食啊！咩肉嚟㗎？雞攞油。喂，點解你嘢嘢都買晒啲生殖器官翻嚟嘅？呢個屙屎㗎，係咯，呢個唔係生殖嘅，係好好食㗎。係呢個係排泄系統嘅。你睇姐姐對你幾好，坐咗20幾個鐘火車都要帶翻嚟俾你食啊！唉，食個雞攞油啊算啦，再食埋隔夜嘅雞攞油。隔咗2夜啊，我提前打包㗎。隔咗兩夜雞攞油喎喂！咁條黃鱔都雪住咗係嘛？梗係一齊買㗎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未食，黃鱔你唔好食咩？你咪咬咗嘅咩咬咗㗎啦，呢條嘢你㗎啦。唔好食，唔好食，佢頭先話好食噶，但係有啲韌啫嘛。好難咬，好難咬，唔係韌啊！我都未食過。好彩都有啲牛肉粒食下。邊度有牛肉粒啊？咁佢頭先係 B 食嗰啲唔係牛肉粒呢個啊？啊？呢個係羊眼啊。表哥，咁你食咩啊？屌咁啊！姐姐喺火車未食完嗰啲，我食咁啊，真係。哇！呢啲燒烤發生咗化學反應喎，啲雞螺友啊！哇！雞螺友輻射雞嚟喎呢只嚇，中咗核彈喎！頂你隻雞嚇！食